願在花間永遊蕩，花瓣鋪我床。冷汗從而覓食，纏倒在蜘蛛網，獨在花間遠遙望，景色枯大黃。那裏盡見蒼生，奔波千百趟。靜靜觀望世情，身心不想受綁。夏夜卜公，我也心覺難安。漫步花間似流浪，此間多歡爽。借酒意任意高歌，歌聲高清氣朗。相公，靈王佢哋走咗啦。係，咁佢今次嚟嘅意思係？佢無非都想我幫佢哋畫畫，同埋教埋佢愛妃畫畫添。咁你應承咗佢未？佢出到皇上嘅名義，我唐伯虎雖然係狂妄，但係都不至於欺君犯上。咁你即係應承咗咯？都話係咯。又話應承我短期內都唔會出門嘅，你反悔？各位愛妻未妾啊！我記得我同你哋立過嘅約，我話3個月裏邊不出門。咁而家已經係過咗3個月咯。啊，至於話唔再立妾，咁我亦都冇反悔啊！我此行並無立妾之意啊！你嗰陣時話唔娶秋香嘅，但係你依家咪終於娶咗佢。你哋真係本末倒置啊！驚我立妾，又唔驚我俾人斬頭呢？王府裏邊守衛森嚴，如果我唔檢點下，性命都難保啊！相公，你個人咁色膽包天嘅，喺華太師傅啊，你咪一樣娶咗秋香翻嚟。佢又點同呢？係咧，秋香呢？佢喺房度。我睇我都應該同佢講聲。嗱，如果你哋驚我唔檢點嘅話，不如我帶埋秋香去，好等你哋放心一啲。嗯，咁都好，起碼有一個人會監視你。咁好，我先行入去先。秋香啊，你唔好入嚟啊！秋香，你做咩事咁唔開心啊？我有眼無珠識錯你。你咁講係咩意思？你明知靈王係我殺父仇人，你竟然委身刺賊；你明知靈王密謀造反，你竟然助紂為虐。你同我講過嘢可以唔算數，你應承我嘢亦都係唔認。你真係太唔了解我。我唐伯虎如果係要巴結靈王嘅，早已經有機會。我唐伯虎如果係貪戀財富權勢嘅，亦都唔需要等到今日。我之所以應承入靈王府，無非就為咗你。為咗我，你委身刺賊，點會為咗我？係，我的確係為咗你。如果唔係為咗你，就算當今聖上迫使我入靈王府，我亦都唔會去。靈王係你嘅殺父仇人，父仇一定要報。但你係一個弱質女子，你點樣去報？點樣去殺靈王呢？你連親近靈王嘅機會都冇。就算手上邊俾你揸住把刀，你點樣去手刃仇人呢？我今次入靈王府，就為咗你報父仇。你千祈唔好咁做啊！萬一事敗，會誅九族噶。報父仇未必一定要用刀，可以用借刀殺人嘅辦法。咁係咩意思啊？
用正德王嘅手殺寧王。點解？人人都傳寧王謀反，但係證據呢？策略呢？皇上之所以未誅寧王，就係基於咁嘅原因。如果我哋有機會混入咗寧王府，搜集佢謀反嘅證據，稟告皇上，咁咪可以借刀殺人咯。相公，咁樣好危險㗎噃。我已經考慮過，你係一個聰明嘅人，你幫我一齊去，你可以助我一臂之力。我一定會盡力幫你，你同我一齊去。豈有此理！估唔到唐伯虎係啲咁嘅人。想當日，我哋4個人發誓，不准寧王走狗。估唔到言猶在耳，佢已經背信棄義。唉，一個人咧冇功名利祿引誘嗰陣時咧，梗係指天發誓。一旦利益當前啊，發誓有咩用啊？咪當佢屙屁！呢啲人我老足見得多啦。好，我都係咁講。以後我同唐伯虎割席絕交。枉我哋相識一場，號稱4大名士，實在令人痛心。誒，唔好講咁多，唔好講咁多。我哋祝文周3個飲酒，唔好記得佢。好，我哋飲杯，飲杯，飲杯。哦，哈！你哋喺度飲酒作樂，都會忘記我唐伯虎呢個人㗎吓？哦，你想飲酒啊？得，嚟，捐過去。老祝，你唔係講笑嘛？你咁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我識嘅唐伯虎咧，係唔肯做寧王嘅走狗。你而家飛黃騰達啦，我老祝高攀唔上啊！哼，4大名士嘅美譽俾呢一個人玷污晒，你今日仲有面嚟呢度？唐兄，請你走吧啦，無謂增添大家嘅傷感。原來幾位早已知道呢一件事吓。紙包唔住火，做到就唔怕俾人知。喂，你笑乜嘢啊？你小人得志，自高氣揚，你唔好唔記得呢度係我老祝嘅屋企，我可以趕你扯。呢幾位妄稱係名士，真係虛有其表。唐伯虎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話唔係？我哋4個人同稱係江南4大名士，但係你哋竟然都唔能夠肝膽相照。你話唔係值得好笑，唔係妄稱名士咩？你想講咩嘢啊？你即管講，唔需要兜圈子噶。你哋只要諗一諗，當年甲午會試，我甘冒住殺頭之罪，亦要交白卷嚟抗議徐堅作弊。咁我唐伯虎係咪一個貪慕虛榮、背信棄義嘅人啊？莫非另有別情？都係文斌兄你冷靜。實不相瞞，我今次入寧王府就要搜集寧王嘅謀反證據，向當今皇上告密，以求達到借刀殺人嘅目的，為秋香報殺父之仇。為秋香報殺父之仇？我都未聽過秋香講過。 3位大爺有禮。啊，秋香，嗱，我今日唔使你對我笑3笑，我要問你3件事，你一定要老老實實話俾我知。祝大爺，你請問。好，第一，寧王係唔係你殺父仇人？係，當日寧王係間接殺咗我爹，而且我賣身為婢都係佢所逼嘅。咁唐伯虎應承寧王嘅邀請，你又知唔知啊？我知，當初我聽到都好似你咁嬲，但係我相信我相公唔係一個貪圖富貴、全無氣節嘅人。照咁講，唐兄豈不是新入虎穴？係，就算你哋唔相信佢，都應該相信我係一個唔講大話嘅人啦。啊，伯父兄，恕老足錯怪你啦。既然而家大家明白，我哋繼續再飲酒。好，我哋3個人敬你一杯。第一杯我文精明敬你，膽識過人，深入虎穴，為民除害。第二杯我祝你馬到功成。第3杯我老足祝你再來一個久變實臭災科十尾圖。哈，祝大爺，你真係為老不尊喎！明知屋企已經有9味啦，仲教佢添多味，呢一杯唔准飲。
呵，秋香呷醋啦！啊，好，嗱呢一杯，就算我哋敬你，祝你同秋香咧一路珍重，咁就得啦啩？咁又唔同。啊，好。刑場斬犯點解會怨聲沖天呢？可能係斬殺人都未定。呢位兄台，呢個犯人所犯何罪啊？老兄，你係過路之人，就唔知道咁多底蘊噶啦。到底係咩事啊？咧佢又叫做吳老二，佢屋企又養隻狗，好衰唔衰嘅狗啊咬死咗靈王府隻白鶴喎，所以咪將佢就填命咯。豈有此！時辰已到，立即行刑。刀下留人，來者何人？在下係唐伯虎，現居何職？官列舉品。並無官職，只屬一介布衣。欲要換斬，可有文書獻上？並無文書，但係我受邀赴靈王府度教畫，自然會見到靈王同佢講情，可否唔好行刑住呢？所請無效，立即行刑。佢即係翻轉頭，唔好再去南昌。文公做咩事？點解會咁嘅？佢冇嘢。相公，相公，你做乜嘢？靈王所作所為，太令我嘔心。佢個人係點，你唔係唔知嘅。唔通你對佢仲存有希望？滿口仁義道德，但係佢所作所為同土豪我伯有咩分別？我不照同佢作話。所謂小不忍則亂大謀，我哋今次遠赴南昌係為咗乜嘢？我相信你心裏面好清楚。相公，靈王嘅暴行數之不盡，你而家見到嘅只係其中之一。你已經咁嬲啦，咁我哋以後點實行我哋嘅計劃？秋香，你放心，頭先係我一時意氣用事啫，我冇事，就照我哋計劃依計行事。經過呢次之後，更加強咗我嘅鬥志。打攪兄台嘅雅興，真係罪過。獻醜獻醜。先生嘅琴聲有如高山流水，我哋先會冒昧闖入啫。兩位不必客氣。其實在下今日心情係開朗嘅，因為今番科舉，本人僥倖重磅，又承王爺抬舉，聘為西賓，可謂衣錦雲香啫。在下所講嘅王爺係南昌靈王。俗語都有話啦，馬遇伯樂，人遇知音，真係人生一大快事。靈王於我，真有如伯樂之音。原來兄台都係去南昌度就任嘅，咁正好係同路啦。在下就係唐伯虎。原來兄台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失敬失敬。在下謝景新。哦，我與夫人明日一齊趕路，謝兄啊，不如你一齊同行，咁凡事都有個照應啦。堂兄，南昌係我故鄉，沿途風景名勝我都好清楚㗎。不如暫充響度，唔知會唔會麻煩到兩位呢？謝兄，你客氣啦，咁就一言為定，先行告辭。唔送咯。
秋香，點解你好似好唔開心？做咩同嗰啲俗物一齊啊？靈王俾少少利益佢啫，佢就喺靈王面前歌功頌德啦。唉，我約佢同行係有3個原因嘅。嗱，第一，佢係南昌人，咁對南昌嘅情況應該好熟悉嘅。咁我哋等於就有個顧問啦。呢個顧問啊，唔要都罷啦，連靈王係咩人佢都唔知啊。佢僥倖中舉，又受靈王禮待，咁佢一定係偏幫靈王噶啦。不過我相信佢都係性情中人，遲啲佢自然會明白是非黑白嘅。咁第二咧？佢沿途喺度講解風景俾我哋聽，咁都有助於我哋嘅。咁啊係，但係就算係逃走得易啲，好似上次咁，你咪好熟路嘅。第三咧？嗱，將來我哋可能一入後門深似海，佢個名氣冇我咁大，出入都容易啲。我哋如果有啲咩事上嚟嘅話，要佢傳達消息都好容易。但呢一個人可唔可靠㗎？你又係人都唔信㗎啦，好似我咁話俾你聽，我係唐伯虎，你都唔信㗎。嚇！你再提呢事，我唔睬你㗎。好啦好啦，我唔提啦唔提。呢位一定係唐公子啦。在下正是。我叫鋼仙，係專門服侍公子你㗎。唐夫人啊，我係白雪啊，我係嚟服侍你嘅。咁仲有嗰位朋友呢？唐兄不必客氣。呢位公子都一齊入嚟啊！我諗王爺佢已經預備好一切㗎啦。請。誒，我夫人呢？唐夫人佢一陣間就會嚟㗎啦。點會啊？佢頭先跟住我一齊嚟㗎。哦，呢啲係王爺吩咐落嘅。貴妃佢中意熱鬧，所以咪叫唐夫人陪住佢咯。係咧，點解係分開我哋住啊？呢啲係王爺嘅意思嚟㗎。白雪啊，你幾多歲啊？17。我個人咧最怕人哋叫我做夫人㗎啦，以後你就叫我做秋香姐啦。咁樣唔得㗎。點樣唔得啫？我話得咪得咯。咁多謝夫人。嚇！多謝秋香姐。我呢度先可以叫你做秋香姐啫，但係喺人面前，我一定要叫翻你做夫人㗎。點解啊？呢啲係王府嘅規矩嚟嘅，如果破壞咗，王爺就好為難我哋㗎啦。乜你個王爺咁衰㗎？你千祈唔好亂講啊！你做咩唔驚啊？你有所不知㗎啦。秋香姐，你新入嚟王府，有好多事情你都唔知。你知唔知道王爺點解要分開你哋啊？秋香姐啊，王爺嗰份人啊，疑心好大㗎。佢對於新入嚟王府嗰啲人，個個都會監視嘅。哦，仲有啊，點啊？總之你見到唐公子，你叫佢少講說話啦，咁樣對佢係有益冇害嘅。咁係咩意思？總之人生難測，有啲說話唔講好過講。咁你又講俾我聽。咁點同呢？我見到你份人咁好，我先同你講啫。唔通你唔信我咩？公子可以預備休息噶啦。係啦，鋼仙啊，點解今日嚟咗成日，3餐進食都喺個房間裏邊呢？哦，呢啲係王爺吩咐落嘅，佢唔中意人哋四圍咁行噶。門禁森嚴，可以咁話啦。係啦，公子，而家已經好夜噶啦。如果你仲唔瞓，我唔瞓得噶。鋼仙你3催4催，我唔瞓都唔好意思啦。
係呢？咁你呢？我咪瞓你隔離咯。咁點得啊？有咩唔得啫？張床有一紗之隔，你就唔會當係唐夫人啦。方便咩？有咩唔方便喎？公子請。公子啊，你好休息啦，聽朝你仲要見寧王噶。係，我都好應該早啲休息，如果唔係，聽日都冇啲精神去見寧王。讀書人名利分別黑白，功名利祿不過是身外物，聲譽名字只值得我哋去追求嘅。寧王係咩人？你知唔知？阿爹，孩兒呢幾年一直留意功名，所以對於政局真係唔清楚㗎。哼，你唔知，等我話俾你知，佢兇殘暴戾，陰謀造反。你以為佢招攬民士，敬重文人？實在利用你哋做俾皇帝同埋百姓知，話佢禮賢下士啫。唔通江南四大才子之首嘅唐伯虎都同孩兒一般見識？哼，人哋做嘅嘢我唔講，但係你做嘅嘢我一定要講嘅。我知有唐伯虎淡泊名利，佢入咗呢個寧王府，唔係好似你咁自負寧王賺取名利嘅。在下就係唐伯虎。阿爹，睇嚟我真係行錯咗啊！唐伯虎講得好清楚㗎啦，咁你仲唔相信？我信。人貴知足，貪圖非分之福，始終都冇好下場。唐公子，咁你打算點啊？我同你哋嘅情況唔同，我決定留喺呢度。我係只顧話我自己嘅話，其他嘅事我一概不理。我睇我可以明哲保身，兩位不必相怨。我係決定留喺呢度。咁你聽日向寧王請辭，離開呢個是非地，君子不立危牆。呢個說話冇錯嘅，嚇。係。離別在即。多謝唐公子美意，不必客氣。啊，我都要走啦，我要出去打更啦，唔係俾人懷疑我呢個冒充打更佬就唔得了噶啦嚇，我走先啦。小心。好。
見王爺。講先，唐伯虎難唔難服侍？唐公子佢為人和藹，又唔擺架子，一啲都唔難服侍。佢喺度住得滿意嘛？佢樣樣都滿意，不過有一樣嘢佢就唔係幾滿意啦。咩事？當然係同秋香分開住啦。唐伯虎本身有9位夫人，晚晚都有美同伴，而家佢一個恩份，當然會唔習慣。除咗呢件事，仲有冇？有。咩事？你翻出去。照你睇，唐伯虎係咪真係想留喺度？唐公子的確係真心想留喺度，因為謝景新叫過佢走，佢都唔走。哼！謝景生，我有心栽培你，你居然敢壞我大事！講先。係。你陪唐伯虎去陸英殿等我。知道。叫李劉2位先生有嚟。奴婢遵命。見王爺，免禮。凡民俗禮可免則免。有時有啲人表面上禮貌周周，其實背後暗箭傷人。哦，王爺何出此言呢？本王都係有感而發。昔日5代10國馮道，歷事多朝。每每都係禮貌周周，其實本王比較喜歡唐太宗嘅大臣魏徵嗰種光明磊落，都好過馮道嗰種虛偽。謝先生，你話係嘛？王爺，唐太宗只有1個，魏徵亦只得1個，何況忠言直諫，未必人人都聽得入耳呢。咁謝先生認為本王同唐太宗相比又如何？王爺係今人，唐太宗係古人，古人同今人，恕我唔識比較。謝先生果然識得明哲保身之道，韓先生，呢位係我嘅西賓李時實。各位認為李先生比起太祖皇帝得力大臣李善長相比又如何？我睇應該係不遑多讓。冇錯，劉軍師講得啱。其實劉軍師同劉伯溫相比，亦都係不遑多讓。王爺美言，照在下睇，王爺同太宗應該不遑多讓至係啱。冇錯冇錯。唐先生喺王府住得慣，仲可以習慣。嫂夫人喺柳妃嗰邊住得好嘛？幾好，有勞王爺你費心。謝先生你呢？王爺，小人就住唔慣，唔知係咪呢幾年喺外邊生活慣咗，對於王府嘅生活一時難以適應呢？謝先生嘅意思係，小人想告辭。哦，咁快告退，有負王爺厚愛噃。實在迫於無奈嘅啫。謝兄，我睇你應該多住幾日，以便適應吧。王爺，小人有負錯愛，決心告辭。既然謝先生決心要走，我都不必強留。人嚟，攞謝先生嘅行李出嚟。知道。王爺，
小人告退。好，謝先生請便。點解會咁啊？謝兄，王爺待你咁好，估唔到你行為咁卑劣啊！唔怪得口口聲聲告退啦。豈有此理！人嚟，拉佢出去！官爺，冤枉噶！官爺，冤枉噶！插足救我噶！哼，謝景生，本王對你咁好，不過而家唔怕，本王有咗唐伯虎，10個謝景生都比唔上佢。相信唐伯虎一定唔會令本王失望。唐先生，你唔會令本王失望嘅，係嘛？係。王妃嘅房真係佈置得相當清雅，比起王府嘅又另有一番風味。我都覺得係。呢個花園同我哋唐府好似有啲相似喎。哎呀，公仙啊，我唔見咗條鎖匙啊！乜你咁論盡㗎？快啲揾下啦！仙啊，不如你陪埋我一齊揾咯。咁啊，好啦好啦，公子啊，我陪佢去揾鎖匙，好快翻㗎啦。慢慢。相公啊，今次真係多得白雪幫手。此話從何說起啊？從何說起？從點解分開我哋兩個說起來。係啦，點解寧王要將我哋兩個分開呢？第一呢，就係二監事，第二呢，就係有我呢個人質，等你唔使輕舉妄動。你話嗰個謝景生會唔會真係偷王爺嘅金條呢？我睇就唔會啦。雖然佢係俗不可耐，不過佢生性率直，我睇佢唔會偷金。王爺只係怕佢泄漏秘密，殺雞儆你呢隻猴。咁咪即係話我哋一入後門深似海。你後悔啊？我唐伯虎點會後悔呢？係啦，點解王爺會咁緊張嗰張九尾圖呢？我睇呢張九尾圖同佢嘅計劃一定好大關聯。係咪謀反嘅計劃？我都係咁諗啊！如果係咁，我就要想辦法拖延完成嗰張九尾圖，而另一方面，我就要救謝景生。兩位咁多閒情逸致喺度講啲乜嘢？王爺有禮。免禮。其實本王已經估到你哋講緊乜嘢。兩位梗係喺度談情，我係咪嚟得好唔合時？王爺真係中意講笑。其實我係想請唐先生同我哋飲酒傾談下時局國事。而家天氣咁凍，圍爐取暖正係時候。王爺明知我對時局政策全無認識，我驚會騷擾你嘅雅興。係，你咁講就唔啱。你嚟得我王府為本王做事就係自己人，你何必咁見外？嫂夫人，你話係唔係？係咯，相公，恭敬就不如從命啊！冇錯，唐先生就算唔俾面本王，都要俾面嫂夫人。咁好啦，咁我只好過去濫竽充數。王爺、相公，咁我告退先。嫂夫人，請。冤枉啊！冤枉！我真係冇偷金啊！冤枉啊！唐先生，謝景生佢中意黃金，我就成全佢，俾個金鎖佢捧住。我睇佢都一時貪念嘅啫。王爺，你俾次機會佢。好，
既然唐先生你同佢求情，我就俾次機會佢。謝景生，我而家俾對隊你對，你對得通嘅，我就鬆咗你金鎖。聽住，地中取土，加3點以成詞。數10聲你要對到，1、2、3、4，我對到。講。囚中出人，進一王以得國。好。估唔到你呢個孫秀才肚裏邊都有啲墨水。嚟，送咗佢金鎖，將佢收監。囚中出人，進一王以得國，好意頭。王爺，咩事？我睇此副對聯含義不詳喎。點解？囚中出人，出人二字係指謝景生啊。進一王以得國，一王似乎對王爺你含沙射影喎。我哋大明嘅律例，親王要謀反先至會有牢牢之災。不過謀反係殺頭之罪。謝景生，你竟然咁詛咒我，我殺咗你！王爺請息怒啊！我相信謝景生縱然係大膽，亦都唔會話有詛咒王爺之意嘅。試問普天下有邊個唔知道王爺同埋當今皇上情如手足、親同兄弟呢？王爺，你既非有謀反之意，又使乜驚呢啲咁嘅巧合嘅詛咒啊？如果你真係殺死咗謝景生，豈不是此地無銀300兩，招人話柄？王爺，我睇我哋唔好再講呢個謝景生啦，為咗個孫秀才搞嗰度，我哋冇晒雅興啊！係啦，王爺，此事容後再作處理，不如我哋先同唐先生飲翻杯嚟。好，咁就即管暫時放過佢。人嚟，擺酒。唐先生，請。你哋3位都係我嘅親信，大家飲杯。飲杯。王爺，古語有云：士為知己者死。在下願意畢生追隨王爺，以謝王爺厚愛。在下亦然。王爺如有吩咐，上刀山下火海，在所不辭。好，我係一個百無一用嘅讀書人，對王爺冇咩貢獻，我敬王爺一杯。好，有3位相助，何愁大事不成？飲杯。你話我扮醉扮得似唔似？你啊，扮鬼扮馬最叻噶啦！但係喺頭先嘅場合度，我不得不扮醉。佢哋3個人目中無人，亂咁抨擊皇上。如果傳咗出去，豬狗族都有份啊！咁佢哋冇拆穿你嘛？你都話我喬裝咁叻，又點會咁容易俾人識穿？不過有一件事我而家好擔心。
咩事？就係謝景生安排。頭先佢對咗個對聯，係有詛咒寧王嘅意思。寧王份人好小氣，我相信唔會咁容易放過佢嘅。意思係寧王會殺佢？不出3日，謝景生一定會有麻煩嘅。咁我哋點救佢？王府守衛森嚴，想救佢都唔係咁容易。邊個喺出邊鬼鬼祟祟？邊個？公子請原諒，奴婢冇心偷聽嘅。你聽到晒？不過你聽到我都唔驚，最怕俾鋼線聽見晒。王爺佢呢排花緊嘅手藝，經常派人四周咁偷聽，睇下冇人講佢嘅壞話，或者泄露佢陰謀造反嘅事，所以兩位都係小心隔牆有耳。相公啊，白雪個人心地好好嘅，佢唔單止唔監視我，仲成日都幫我添。我都見到。係啦，既然你聽見我哋所講嘅嘢，咁你話有咩辦法可以救到謝景生？你哋可以揾下柳妃啊，柳妃份人好好嘅，佢哋就算幫唔到你哋，佢哋都唔會害你哋嘅。柳妃得唔得王爺寵愛㗎？王爺有好多秘密，佢都知道嘅。咁我哋不妨去請求下柳妃。秋香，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不過而家冇人，你講啊。秋香，你有咩事即管講啦，我唔會對第二個人講嘅，尤其是我唔會對王爺講嘅。咁就好啦，王妃，我想你放謝景生。我雖然知道王爺佢所作所為係唔啱，但係為人妻妾不能太過干預丈夫嘅事嘅。王妃，所謂救人一命勝造7級浮屠，唔通你見死不救？見死不救，我點會做呢？但係你叫我放咗謝景生，我萬萬不能應承你㗎。既然係咁，我都唔想你難做，我告辭。秋香，你等陣，我可以應承你向王爺求情嘅，但係我只能做到救命不放人。救命不放人？係，可以求王爺唔治謝景生嘅罪，但係我唔能夠放佢出監嘅噃。王妃，如果一直坐監嘅話，咁就生不如死。咁你哋想我點？我都唔知點。總之我會保住你哋嘅，你哋中意點就點啦。咁多謝你，王妃。我就瞓啦，想睇埋啲書先至瞓。我起身斟杯茶俾你啊！唔使啦，你安心瞓啦。唐兄，一切小心。唐兄，竟何必如此呢？唐兄，你唔顧危險救我出王府，我真係唔知點感激你噃。咁你而家認清楚，寧王係一個咩人？真係以民不願木墮，今次有幸脫險。實在多得唐兄，唐兄，你日後有咩差遣，我謝某就算赴湯蹈火，萬死不辭。謝兄，我而家就有件事求助於你，咁你不妨直講啊！你可曾聽過赤面蛇眉，
之山，唐竹文州4大才子之一，我聽過。我今次救咗謝兄你，王爺一定會對我有猜忌，想必以後一定會寸步難行。但係秋香又俾佢扣為人質，我欲走無從，所以我希望謝兄你出咗之後，同我通知祝之山佢哋，叫佢盡快趕嚟呢度相助。唐兄，我一定盡快去江南，絕對唔會有負你所託。不過你繼續留喺度，我擔心你會有危險噃。寧王份人作惡多端，橫行無忌，實不相瞞，秋香嘅阿爹就係被佢所殺。原來唐兄入王府就係為咗幫助秋香報仇。即使係唔能夠，我亦都要阻止寧王陰謀造反。唐兄，既然呢次任務重大，我唔會有負你所託嘅，你放心啦，我會盡快揾到祝之山，到時我會盡我能力幫你哋噶。謝，真係有勞你。人哋話百無一用是書生，我話未必，書生未必無一用。今次就算拼咗我性命，我都要同寧王一鬥。問問自己，心裏是否愛上了他一個？但願自己確實清楚，非愛不可。問問內心，可有為他暗裏也擔心過？常懷萬般千般感觸，愛比幸福許多。既有歡聚時候，也有分手。